我哋今日去咗宜家家私度睇嘢同埋買嘢啦，點知唔覺意撞正咗，今日原來係食物半價，即係主菜有半價。呢啲7蚊8蚊啊嘛，即係乘翻5啊，即係平到不得了啲錢嘅。係啦，咁但係逢星期五咧就可以就咁登記嗰個 IKEA Family， 咁就會有得折。我決定以後逢星期五就過嚟同大家一齊逼下，好開心。因為咧呢度食嘢咧，出去食我諗夜晚正常都要60蚊㗎啦。咁我睇嚟喺宜家家私咧，咁就如果咁樣都係真係好平，因為可以亂咁叫，仲可以叫埋呢啲，係啊，所以你見到真係好多人，我諗係全個城市嘅人都星期五會過嚟食啦，真係。所以咧就今日就喺宜家家私，同埋佢哋有今日都睇啱咗啲床啊，或者係啲家私嘅。以前咧就係要即係睇嗰啲大細咧，有好多唔夠擺啊嘛。依家就真係我哋未來就可以亂咁擺啊！哈哈。